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今期視頻帶大家呢翻嚟廣州天河呢邊，去一去呢一個叫做陸運小區啊。點解呢？因為嗰邊呢馬上要進行整改啦。咁我哋喺整改之前呢，帶大家去睇一睇嗰邊嘅情況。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呢係喺天河城啊，負一層呢度呢，經過一番嘅呢一個改裝之後呢，就變到好靚啊！咁咧就我哋而家馬上出發啦，帶大家去睇一睇先，跟住睇下今期咧可以發掘到啲咩好睇嘅地方咧，或者講我哋記錄一下咧接落嚟即將要做嘅一個變化。嗱，咁而家咧我哋行出嚟呢個位置咧，之前係冇嘅嚇。呢邊咧係天河城咧，特登為咗咧吸引翻人流咧。專登喺靠近呢一個叫做天環呢邊咧，開咗個咁樣嘅口啊！之前咧呢個口係唔存在㗎，咁咧即係以前呢度係密底嘅，咁而家咧打通咗，咁咧就方便大家咧喺呢一個叫做地鐵站出嚟咧，可以穿過呢一個叫做負一層嘅呢個位置啊！咁啊出到嚟，咁啊一出嚟咧對面就係天環廣場啦。嗱，時間咧而家係3:45啊，25度咁啊天氣咧相當地濕熱啊，又濕又熱可能大家覺得咧25度唔係好熱啊，不過咧體感嚟講有啲立刺刺嘅感覺。咁我哋其實要去嘅地方咧，啱先講咗陸運小區啊嘛。陸運咧係之前都介紹過嘅，就係廣州咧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叫做住改商嘅一個示範點啊。咁咧亦都係而家廣州咧非常之出名數一數二嘅我哋叫做新消費嘅一個叫做文藝小區啦。咁咧裏邊咧有大量嘅飲食啊，有大量嘅咖啡鋪啊，有大量嘅一啲專門飲酒啊、飲咖啡啊咁樣嘅一啲小餐館啊、小酒館啊、咖啡館啊等等啊。但係咧，今次我哋點解要嚟咧？就係因為最近喺陸運小區咧發生咗一件事啊，咁啊燒咗個電箱咁啊導致到咧佢哋嘅安全隱患被曝光咗咁後邊咧就出咗一紙通告咧，就話咧陸運小區接落嚟唔可以再做飲食啦。就係我哋面前嘅呢排鋪後邊咁所以咧我哋特登過嚟記錄一下而家咧睇起身咧未有影響嘅特別係外邊呢一排咧我哋叫奶茶街呢條街咧冇任何影響嘅。大家可以睇到呢條街咧啲鋪頭旺到不得了，但係咧千祈唔好覺得佢好似好旺，就好似生意好好喎。咁呢度啲鋪咧話執就執㗎講句難聽啲。今日仲見到咧係呢排鋪係呢啲鋪下個月嚟咧可能就唔一樣㗎啦。呢個係常態嚟嘅。先帶大家喺外邊呢度睇一睇呢條街。哇！呢間咩臭豆腐成條街臭晒陰公。係呢邊咧就有啲好啲時興嘢不過咧都係嗰句説話啦今日仲見到佢下個月就唔一定㗎啦。呢度依間可能就已經唔係好撈雞啦好多應該都係新嘅，譬如嗰啲咩過橋豆腐呢啲咧都係新開嘅，之前係冇見過呢樣嘢㗎。
呢個都係啊！嗱，中國非遺廣州手店，哇！嗱，最誇張嘅時候咧，聽講咧啲鋪頭咧，即係講緊一條街啊，10幾20間奶茶鋪啊，全部都係賣奶茶嘅。咁而家咧就已經變咗啦嚇，唔再係全部賣奶茶，都賣下嘢食啊。嗱，呢個就係陸運小區標誌嘅一個天河南所謂嘅噴水池啊。實際上咧，佢後邊係一個垃圾站嚟嘅。以前呢度咧有個牌匾啊，而家都拆咗啦，叫咩名啊？天河南步行街冇咗啦。嗱，跟住咧俾大家睇下而家時興嗰啲嘢啦。大家睇下呢度啊，睇下啲狗啊，呢隻狗啊伸咗個頭出嚟嘅，係咪好搞笑咧？咁伸個頭出嚟咧，做咩咧？接客吸引啲人咧上去啊！呢啲咧叫做貓狗主題店啊。主要嘅存在嘅價值就係咧，你可以自己唔養，但係咧俾錢買門飛入去咧，去同佢哋啲狗狗或者貓貓玩。咁佢哋通常咧就中意喺個窗度咧，就即係個玻璃度界兩個窿咧，俾隻狗伸個頭出嚟啊！好啦，咁我哋咧過嚟睇睇下。暫時嚟講咧，好似係未受影響嘅。該賣嘢食嘅都係賣嘢食該賣酒嘅都係賣酒啊。過嚟轉轉啦，記錄一下。聽講咧會逐步執行啊。咁下邊咧底商嘅呢一啲鋪頭特別係賣嘢食嘅咧，開餐廳嘅咧，估計咧就會逐步停業啦。嗱，咁安全係一回事啦，另外一回事係咩咧？就係樓上我哋見到呢啲居民樓有人住咁苦不堪言啦，油煙啦，衞生問題啦，同埋噪音啦，未逐步執行啫。好多開仲開住仲開新鋪啊！係啊，假㗎，啲喵喵叫係假嘅。體育西八大局紫米餅，哇！睇唔明白。嗱，呢排鋪咧就好經典啦。呢邊咧已經係吉咗有，我冇記錯10年應該都有啦。呢排鋪嗱，咁而家咧可以做咩咧？賣晒廣告西魚樓，但係咪喺度開咧？唔知道喎。包括我哋而家睇到呢邊咧，呢啲鋪頭樓下呢啲底商仲開住嘅。幾時話唔俾再開啊？唔知啊。嗱，啱先我講嘅嗰個意外燒咗個電箱咧，就係呢棟樓啦。呢棟樓就係呢棟樓，飆晒煙㗎嘛，上晒新聞唔係係佢個電箱嘅問題，即係其實同啲鋪頭冇關係嘅。唔知道點解，反正燒咗。咁所以而家睇起身咧冇咩太大影響該吃吃該喝喝馬照跑舞照跳嘅。後邊咧就唔知啦。我哋行後邊兜下先。嗱，好多人咧，即係好多我哋見到啲遊客咧，攞住手機過嚟揾鋪頭，其實咧都幾難揾㗎。點解咧？因為裏邊咧鋪頭實在係特別地多。
甚至乎我覺得多到有啲咧，我都認唔住啊！邊條街打邊條街，邊條路打邊條路，根本都分唔清。嗱，咁你如果話呢度唔再做飲食咧，咁其實我覺得咧好多鋪頭咧，可能佢營業性質咧就會變㗎，即係可能咧更多地會做翻啲類似譬如呢種咁啦，賣下工藝品啊，賣下飾品啊，剪頭髮啊咁樣嘅。但係以前咧呢度好多嘅，譬如話呢種咁樣嘅又做咖啡啊，又做酒館咧，咁就撈教啦。仲有大灣雞添，積極應對咯。我覺得可能呢度啲商戶會。嗱，我哋講話廣州咧有好多呢一種好鬆弛嘅呢一種氛圍感啊！嗱，大家坐喺路邊飲杯咖啡傾下偈啊，打發時間啊。咁天河南呢度算係一個代表嘅地方啦，但係就好快可能就會成為歷史啦。嗱，大家睇下幾舒服。天氣好嘅時候，大家可以坐喺度飲下咖啡，飲下奶茶，傾下偈，打下機，係嘛？不亦樂乎啦〜突然間咧行到攰咧，我哋都買杯嘢飲下先。我有睇佢哋啲居民啊，即係佢話佢係陸運小區居民啦，咁就話咧出咗呢個話要撤場嘅呢個政策，其實佢哋係開心嘅，因為晚黑呢啲茶飲店都開到好夜，跟住咧又都係年輕人，咁所以就會好嘈啊，關窗都唔得。就嘈咗好耐啦，就覺得好困擾。呢間好似裝修過喎，係嘛？係啊，咁肯定係好困擾啦。但唔好嘅地方就係本身應該好繁華嘅街區，咁就可能會變到死氣沉沉咯。
嗱，大家可以睇到依度咧，其實啊，哪怕而家呢個時間啊4點鐘工作日咧，其實人都唔少嘅。咁啊，其實有好多附近咧，即係上班嘅咧，有時都會去吞下泡啊，或者咧約啲合作伙伴咧過嚟依度，即係打個躉傾下嘢咁。即係唔需要話好正式嘅場合去傾生意，但係咧，即係話有個咁樣嘅地方咧，俾你環境氛圍輕鬆啲嘅，去傾下嘢咁，其實都幾好嘅。不過咧就即係呢樣嘢就兩面睇咯，有好有唔好咯。而且咧，好多人都話其實咧，廣州咧係一個令人咧又愛又恨嘅城市啊。點解咧？嗱，好似你喺呢度咁啊，你又可以去即係話食個好貴嘅飯啊，有嘅啊，食日本料理又好，食咩都好，呢度都有啊。食西餐又好都有貴嘅，亦都有平嘅啊，9.9飲杯咖啡啊，10零20蚊食個豬腳飯嘅又得，係嘛？你想食一餐上千蚊嘅？都有啊，咁所以呢個地方嘅包容性好強。我哋見到啲咖啡店咧裏邊啊，其實咧都坐滿人㗎喎，係嘛？都唔少人㗎。星辰咖啡啦，我最中意啦，坐到咧樹底咁多蚊都坐滿人喎，你話死唔死啊嗱？個鋪頭喺邊咧？個鋪頭咧喺電梯底啊！嗱，黃色嗰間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咁啊，坐到出晒嚟外邊啊！亦都係我好中意一間咖啡店啦，做咗好耐，呢間起碼做咗有10年啦。哦，都做得幾好啊！咁多呢啲大灣雞文化嘢啊，嗱，與時俱進嘅喎，嗱，爬龍舟喎，係嘛？係啊，馬上有得睇龍舟啦！睇下有冇機會啊？有機會咧，帶大家去睇下龍舟啊！我覺得呢種廣州入邊呢啲鋪頭整得咁精緻，氛圍感確實係好好，好慢生活啦。係啊，好適合後生仔過嚟旅遊，或者我哋本地後生仔過嚟打下躉都幾好嘅。即係唔好去將呢種咁樣嘅商業氛圍咧，即係抹殺咗佢。咁但係冇計啊！你有安全隱患呢樣嘢咧，就基本上冇情講嘅。即係唔應該一刀切咯，應該要做嘅係消滅安全隱患。該攞牌係嘛？係該做檢查，該整改，好合理嘅。嗱，咁呢邊咧特別多係啲小酒館同埋小餐廳啊。咁呢邊我覺得咧後邊就係真係重災區啦。本身呢一片咧就冇啱先我哋行嗰忽咁旺㗎啦。咁如果譬如話呢啲咁樣嘅酒吧啊、餐廳啊，如果唔俾佢做咧，咁啊大鑊啦！呢度樓下咧又變成死氣沉沉啦。嗱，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個角頭，有幾隻貓喺度㗎啦。呢度有隻瞓緊覺，樹嗰度有一隻，幾好。
時間到，黃金喎。呢邊人流就爭好遠啊！係啊，呢邊少人好多㗎。但係啲店都係好用心咯。呢邊人流量咧，同啱先隔離比啊，真係起碼差咗一半以上有多。呢邊啲鋪頭咧，單一啲，做食嘅多啲。特別係再往前行咧，有一個圈子，基本上都係做韓餐啊，韓式料理。講嘅就係呢個片區啊，做日本拉麵同韓式料理最多。有好多細嘅鋪頭都係從呢一度開始做起，做到起家。係啊，我哋好熟知啊！佢叫咩名？叫遇見小麵。一開始咧都係喺呢度附近咧開間細間嘅做呢一個叫重慶小麵發家。咁而家做到好大啊，全國連鎖。一籠拉麵啦，又做到。一籠拉麵喺呢度出嚟，係啊。你睇啲大字報啊，合同期滿。所以咧，呢種我哋叫做咁網紅嘅小區，其實你想做生意做得好咧，都唔容易啊！呢間聽講好出名㗎噃，呢間做泰國料理啊。呢邊啦，嗱，細細嘅場地，居民樓啊，健身位、打羽毛球位，又有商業化，又有居民區。哦，呢間嘢頂唔順啊！呢個咪就算船嗰間啊？係啊。嚇？呢間嘢咁都頂唔順，唔係啩？你朝早已經做完一朝早啦。唔知喎，唔會㗎。正常嚟講，呢啲時間啊，不過呢個位確實係比較麻煩嘅。我哋叫風水學上嚟講咧，啲轉角位啊，啲煞位嚟。唔出奇啊！呢個位因為人流量大咧，租金實特別貴嘅。不過呢間嘢都幾網紅嘅喎。咁啊，如果咁樣執咗咧，就有啲可惜啊。因為我未食過。聽講唔好食啊，但係我一直都想試下佢做嗰個泰國船麵啊。但係咧，其實見到咁多鋪頭，附近啲鋪頭全部都招租咧，咁佢做唔過去咧，我都覺得我能理解啊。呢個叫一籠拉麵啦。呢間咧就好耐㗎啦，喺呢度都起碼有10年時間啦吧。有啊，排隊用。又係由呢一個街鋪咧做到變咗連鎖品牌。呢度行入去咧有好多嗰啲小酒館啊、韓餐啊、各種啦。好啦，我哋行一行呢邊。如果做啲咩娃娃機店咧，都唔知有冇錢賺嘅。呢度咁貴嘅鋪租喎。佢冇咩管理費就係一間鋪。呢個忍者拉麵都好多年啦，都好食嘅，普普通通啦。嗱，呢度有一間執咗，呢間叫咩名我睇唔明。咁啊，人去樓空，慘。嗱，裏邊咧仲有好多㗎，呢度又有一間，隔離又有一間，基本上都係朝早飲咖啡，夜晚咧就飲呢一個酒嘅。嗱，呢間仲喺度啊，嗱，呢間韓國料理啊。
喺呢度咧，啲價格都好親民嘅，因為附近有大班打工一族啦。嗱，睇下之後29蚊咯。即係其實佢唔係淨係做遊客生意，佢唔係話全部都係遊客價。係啦，佢又可以親民嘅。因為佢要照顧對面啊、天環啊、天河城啊、正佳廣場呢啲上班一族、精英一族。我覺得睇個勢應該唔會話全部關得晒咁誇張吧。佢可能會逐步咁樣調整吧，關晒一下子冇可能嘅。呢個街區係幾有特色嘅，唔應該咁樣關咗佢。可能最開心就係樓上啦嚇，嗱呢啲樓上嘅居民啦，最開心佢哋啦。咁我就要加強管理咯，即係你唔可以影響人哋嘛。嗱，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呢間咧來回啊，來回從呢度起家嘅。係啊，跟住最開到依間係最具代表性㗎啦。工業風價。係啊，嗱隔離咧有一間係賣呢一個三文治吐司嚇，拍硬檔一齊搞啊！呢間啊叫 Tap， 亦都係唔使我講啦，嗱咁多人排隊，大家知網紅店啦，啊兩間都係網紅店。好啦。嗱咁呢邊咧，我哋就轉咗圈啦，咁啊帶大家睇咗一下，咁咧而家so far為止咧冇乜變化嘅，就雖然話要關啊，不過咧仲未關啊，咁啊所以咧大家可以持續去關注我哋頻道啊，因為咧我哋會每日都出嚟嚇，帶大家咧睇睇廣州咧一啲新嘅變化嘅。OK。嗱，我哋走翻出嚟呢條步行街啊，呢個位置先。咁咧，我哋今日咧視頻啦，咁啊先睇住咁多先啦，都差唔多啦嚇。咁啊，仲未點呢個訂閱咧，記得點個訂閱啊 ，follow 翻我哋頻道啊，每日咧跟住我哋鏡頭出嚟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先。好啦，咁咧真係有啲頸渴啦，揾個地方買啲嘢飲下先。咁啊〜我哋今期視頻咧，先睇住咁多，下期咧再帶大家出嚟睇其他嘅廣州嘅唔同嘅地方啊，廣州嘅新面貌啦。好，下期見啦，拜拜。